香港嘅經濟咧喺30年嚟咧高高低低起起伏伏，我哋南大門咧身在其中，感受特別深嘅。我想喺度咧同大家分享下。講起嚟咧，我哋喺香港回歸前後已經喺鯉魚門開鋪經營㗎啦，一路時至到今日，我哋已經經營咗大概30幾年㗎啦。早年咧經濟嘅蓬勃咧，各行各業同埋好多嗰啲明星啊、藝人啊都會過嚟幫襯我哋嘅。嗰陣啊，香港嘅商貿往來啊非常之頻繁嘅，嗰啲生意人咧要傾合作啦、簽訂單啦，一定咧想揾翻間咁上緊檔次嘅餐廳嚟到食飯，一邊食一邊傾。喺香港咧食高質嘅海鮮咧就一定嚟鯉魚門。第一間諗起嘅餐廳咧就係我哋南大門啦。嗰陣時咧佢哋提前幾日啦就嚟 book 位㗎啦。不過嗰陣時咧就係經濟好好嗰陣時啦。南大門嘅生意咧而家咧雖然咧都算係穩定，但係咧同巔峰期嗰陣時比較咧，客人咧平均嘅消費水平咧就好有明顯嘅落差啦。皆因咧我哋係主打海鮮加工，客人揀選海鮮嘅檔次同埋設宴嘅消費就能夠咧反映到而家個經濟咧嘅冷暖啊。講得貼切啲咧，如果股市大升嗰陣時咧，好多人出嚟食飯啦；股市跌咧，就出嚟食飯嘅咧就少咗一大截啦。所以咧，我哋就見證咗咧香港嘅經濟咧起起落落啦。唔知邊一個行業咧同阿珍姐咧一樣有咁嘅體會咧？不妨留言同我一齊分享下。